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馬室。今日想講嘅係又點透視法畫凳。好，首先咧，我哋畫一條橫線，然後咧，我哋隨意揾兩個點咧做消失點，跟住我哋喺下邊咧，亦都係求其揾一個 point， 然後我將佢連埋去上邊兩個消失點。好，我有下邊兩條線嘅其中一條線呢，我揾一個點，然後連上消失點，然後再喺隔離嗰條線嗰度呢，亦都揾翻一個點，咩都得嘅，然後我連上去消失點。好啦，我呢上邊嘅線有重疊，就有第四點。我有咗下邊一個四方體嘅4個 point， 然後我將佢向上伸延，我就可以得到一個立方體嘅底部。O 唔 OK 大家？好啦，今日畫嗰張凳呢，係要擺喺呢一個立方體裏邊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就要定呢一個立方體嘅高度。首先咧，我定咗個高度，然後連埋去消失點，咁我就會得到最右邊嗰條線嘅最高位置。如是者調翻轉，亦都係咁樣。你當係一個盒咧，我而家揾翻個蓋啊，嗰個位。當你揾到3個 point 咧，你再連埋消失點咧，你就會揾到第4個 point。跟住嗰兩個點必然會連得埋。好啦，我有一個盒，見唔見到上邊有蓋，有6個面嘅。而家我擦乾淨俾大家睇下。畫呢啲立體透視圖咧，多數畫到唔知自己畫乜咧，就因為太多線令到你好亂。喺適當嘅時間，你要拆咗一啲嘅，哪怕一陣間要畫翻。嗱，我咁樣係咪清楚少少見到有個盒喺度先 ？OK 咯喎，好啦，今日嘅其中一個竅門就係將所有嘢畫喺呢個盒裏邊。如果大家想畫今日畫張凳啦，你想畫張台啊，畫碌架床啊，乜嘢都得嘅。你只要首先畫咗一個盒，就係你想畫嗰樣嘢嘅外形，然後將你想畫嘅嘢咧裝喺呢個盒裏邊，你就會畫到噶啦。既然咧我想畫張凳，係咪啊？我有4隻腳噶嘛，4隻腳係4條嘅木柱嚟嘅，然後每個木柱咧係有一個立體感。我而家將4條木柱嘅底部，我首先畫翻佢嗰個底嘅立體出嚟，然後我向上連，你就會見到有4條立方體嘅木柱噶啦。所以你每次都係將個底畫咗先，然後先向翻上咧，你就唔會畫錯噶啦。亦都係啦，所有斜線係跟消失點，直線係完全垂直，係有呢2個 point 嘅。OK， 大家見到我有4條木柱撐起一塊好薄，好似紙咁薄嘅面，係咪？我有間屋仔咁嘅嘢啦。嗱，我將後邊嗰2個腳咧，我畫高啲，就係做凳嗰個 pan 啊，呢間畫。咁我畫高咗俾大家睇先。好。然後我再定翻嗰個木板有幾厚，跟住我再當前腳有條木打橫咁樣嘅，
再清楚少少俾大家睇到個立體嘅做法。畫到呢度咧就亂㗎啦，大家用擦紙膠將唔要嘅線條擦走。好啦，我當嗰個柄 iPad 係咁高啦嚇，幾高你中意？然後咧好似用把鋸咁，我鋸斷條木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我有咗一個做標準咧，就可以擰落第二條木柱嗰度啦。揾呢個高點打橫，我就鋸咗條木去。然後嗰個木柱嘅兩條斜線咧，就係跟翻嗰個消失點嗰條橫線去做就得㗎啦。跟住我想有一個背脊嘅一塊木嘅。好畫完呢個圖之後呢，我都會 recommend 大家呢畫翻光暗，你當太陽喺呢邊咁樣做落去呢，逼自己呢將一啲面呢由唔同嘅深淺色呢，令自己呢再理解多啲，其實頭先自己畫咗乜嘢啊，非常有用㗎。咁離開太陽，背住太陽嘅地方，我就最深色啦，跟住我會落一個灰色，就係冇咁接觸到太陽嘅，咁自己可以慢慢搞清楚嗰個關係。好，希望大家好簡單都可以學到一啲呢個兩點透視法畫一個設計圖啦。其實咧，我哋畫畫咧就好少用到呢個方法，多數係啲設計嘅朋友可能用到。但係 anyway 都希望幫到你，好嗎？有咩想講請下邊留言，所以盡量回答。Enjoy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在點邊呢邊.com。拜拜。